待觀山街裏，貼至心中找到一雙一對，大概也登對。高速的車廂內沉睡去，就讓我再輕輕講一句，我未想慢慢。愛沒年期時刻，一天可以戀一生的愛。這日微亂體溫，不知不覺靠近了我的手臂。過了今晚，結束好戲。Always on my mind, be my valentine. Always on my mind, be my valentine. 一開頭唱歌先，你哋仲忍咗好耐，所以咧 Jamie 叫我講，我唔可以開始嘅。同埋咧，佢話今日係啲時間好緊湊，因為咧今次咧，但係我又講嘅，呢度寫住係有我自己寫過嗰啲，我要講幾耐，我講少少啦。其實咧，今次係慶祝呢個2週年活動嘅日嘅咧，我今次特別期待，可能因為上一次咧應該舉行咗。咁因為咧，我又覺得我好唔好意思病咗。咁當然我咁講，你哋就病都同上一間，我梗係知。咁但係嗰刻我都好唔開心，即係其實我未試過咁樣，因為病咗要去取消一啲活動。仲要另外一次咁樣嗰個禮拜我又去 Jenny 嗰度做歌唱比賽評判，又要得人哋底，連續一個禮拜2次。咁所以咧，到今日又可以如期進行，大家又繼續喺度咧，我係好開心。咁所以咧，今年係第2年，其實我一直想講一樣嘢，我之前係一路有咁諗，有冇講過？其實我由頭到尾喺度講咧，一路以嚟都唔係咩 fans club 乜。我同阿仔都講，呢個係朋友 friends club。咁所以咧，由一開始到而家呢2年咧，我最感動就係我睇到由大家一開頭入到嚟，可能係1個人嚟，兩個嚟，幾個朋友入嚟。到之後，其實我見到你哋咧係會自己喺呢度食咗，約咗出去食飯，一齊出去玩，有啲一齊去做，去練唱 K， 跟住一齊出嚟做義工，跟住開始見到係有啲夫婦朋友，跟住帶埋仔女，嗰個感覺咧完全係一個對我嚟講一個好似一個少少迷你嘅社區。呢個咧我自己想做嘅一樣嘢，因為我呢度全部大家都係朋友啦，大家出到嚟有時好大壓力啊，開心啊唔開心都好，即係我希望呢個地方係俾大家輕鬆開心咁去，唔係過嘅一晚，係喺呢個地方就係俾到我哋呢個感覺係我一路以嚟最想去做，咁所以我會繼續咁樣去做落去，希望大家都認同同接受我咁樣嘅諗法啦，咁同埋係啦，即係真心嘅。你見我樣都好坦誠啦，咁事實都好坦誠，即係有啲我本身係咁嘅人，咁咪咁咯。咁只不過一路咁耐以嚟成日話我唔笑，咁咪即係都要笑下啦。費事出到嚟好似大家覺得我好似唔知出嚟做乜咁樣。
係啦，咁啊，同埋咧今日唱嗰啲歌咧，一個遊戲嚟嘅，我想大家之後話翻俾我知，今日唱嗰啲歌，200幾首裏邊，你哋識得幾多首歌？我就想你哋識200幾首歌。唱晒都走啊！即係其實你哋裏邊識到幾多首歌？我亦都想估下，其實有幾多首歌你哋應該識，你哋中意我揀俾你哋。有幾多其實我自己好中意，或者你哋有聽過？唱你中意嗰啲。而家轉唔到啲次序㗎，即係我定晒咁啊，好認真啊！今次唔係之前嗰啲唔認真。之前咧我好想用嘅氣氛為主，今次我喺度諗緊下，次諗緊好多其他嘅嘢，想大家開心一齊玩。其實可唔可以認真去唱下歌咧？揾一次。咁所以今次我係諗住去咁樣去做，同埋我想今次咧大家好柔和、靜靜地去享受，因為到下一次可能如果有生日嘅時候，咁就係